呢個就舒服咯。哎呀，舒服。Nice。4房咁樣裝咧，真係好統一啊！好多人都唔敢做嘅設計咧，呢套咧全部做晒。呢一套咧木紋磚全屋通鋪嘅，冇咗門檻石咧，亦都冇空間嘅一個分隔。走入去咧，你會發現成個家係連埋一齊嘅，視覺上咧特別乾淨嘅，亦都特別顯大。第二個點咧就係我哋一個開放式廚房，咁佢廚房啊、餐廳、客廳咧，佢連埋一齊咧，成個空間感咧就會更加大嘅。咁我哋開放式廚房佢個油煙嘅問題，只要我哋嘅油煙機咧，佢嘅吸力係比較大嘅情況下，基本唔使去點樣擔心嘅。咁我哋呢邊做咗一個奶油式嘅一個冰箱嘅，冰箱咧我哋做咗嵌入式嘅，成個廚房嘅風格係好搭嘅。非嵌入式冰箱嘅情況下咧，佢3個邊都留咗5公分嘅罅，咁你話佢好唔好睇啊？特別係開放式廚房。來到餐廳呢部分咧，呢度做咗個島台，咁佢島台入面都有儲物空間嘅，咁加埋咧佢呢個島台啊係可以伸縮嘅，比如人多嗰陣時咧，我哋可以將呢個島台咁樣拉出嚟嘅，嗱可以拉出嚟嘅，咁你坐6個人啊、8個人啊都係冇問題嘅。入戶呢個位置咧，我哋呢度做咗個鞋櫃同埋一個隱形門。點解佢咁樣做呢？我覺得最大嘅好處呢，就係呢個位置唔使去砌牆，可以慳翻啲空間。嗱，咁我哋可以睇到，來到呢邊嚟睇啦。呢個位置呢，後面就係一個櫃體嚟嘅，咁唔使話砌牆去食咗個10幾公分啊嘛。呢個業主呢，佢整體嘅暖裝搭配係比較搭嘅，地下就放咗一張地氈，咁呢邊呢就放咗一幅奶油風嘅畫。咁我哋睇下呢個電視呢，我哋之前講嘅係話呢個位置預留一條管，咁依家個電視擺咗之後呢，呢度係好乾淨嘅。業主幾有心機啊，擺咗個搖搖椅喺度。來到我哋陽台呢，嗱，呢個陽台係一個摺疊門嚟嘅，咁樣佢全部打開之後呢，佢係特別通風嘅。哎呀，呢度嘅景觀就靚咯，毫無遮擋啊！咁嚟到我哋工位咧，呢個工位就係一個標準嘅放法啦。呢度係洗手盆、馬桶同埋花灑，乾濕分離嗰個隔斷。包括我哋洗手間嘅磚咧係1.2米嘅，咁佢2塊磚就直接到頂啦，就唔會話切啲細磚咧好多罅嘅。咁我哋來到呢間房，佢一入門呢個位置係一個衣櫃嚟嘅，同埋一個書台。我哋係利用咗一個飄窗咧去做佢張床嘅，咁成個空間就會更加大嘅。好似我哋房間嘅空調啊，我哋做呢啲掛式嘅機咧，我哋會將啲豬喉啊同埋插座咧，我哋會揞藏喺嗰個後面做出嚟咧，佢就會比較美觀嘅。華發關稅1期嘅單位咧，佢有啲飄窗係可以拆嘅。佢拆咗之後咧，呢間房咧就成個大咗一圈㗎啦。呢邊做個衣櫃，然之後連接一個橫嘅一個書台，包括我哋中間呢個位置撈空咧，可以擺啲飾物。主人房咧，我哋呢邊咧就係做咗一個衣櫃嘅，衣櫃過嚟之後咧，我哋呢邊咧就係做咗一個床頭板同埋一個護牆板嘅。我哋嚟到主位啊，呢個位置我哋係設計咗一個推拉門嘅。咁佢有咩好處咧？洗手間嘅一個佈局咧，右手邊係一個洗手盆，左手邊係一個馬桶。咁如果我哋用平開嘅話咧，就會擋住其中嘅一方，所以咧我哋又設計咗一個推拉門嘅。入到嚟我哋主位咧，呢度做咗一個浴缸，呢個係咩嚟嘅咧？呢個就係電熱毛巾架。咁佢有咩好處咧？咁你擺上去毛巾咧，佢會乾得快啲嘅。咁呢一套4房嘅華發公山水咧，就介紹完畢啦。睇下大家仲有冇咩更好嘅意見，或者咧對於生活嘅體驗更加好嘅點咧，我哋可以喺評論區入面討論下啊。